好啦，唔該晒咧，頭先阿周 Sir，咁啊咧亦都好多謝咧大家嚟參與。頭先周 Sir 咧講咗咧喺一個學校嘅環境咧點樣可以令到咧提升呢個精神健康。我今次咧就係喺從一個社區嘅環境咧就喺度點樣參與喎。咁啊先都係啦，我先要講下啦。咁我哋嘅題目咧其實同長者同埋咧同小朋友係有關嘅。咁啊介紹下先，我哋咧機構咧喺富亨村咧鏗鏘樓地下咧，其實咧有一個係叫做欣悅家長綜合服務中心暨兒童學習及發展中心嘅。咁其實我哋呢個係咩嚟嘅咧？咁樣如果大家咧我歡迎咧大家可以過嚟參觀，係啦喺個富亨村嗰度。其實咧我哋入邊咧總共有6000尺嘅地方。咁啊睇個門口咧，你見到門口其實好窄，就係黃色嗰個位嘅招牌下面。但係一入到去咧，就好似咧大家咧而家行到去呢度咁樣，或者大家個心房入邊咧，其實入邊咧係好大個空間嘅。咁啊6000尺咧，其實我哋係做緊主力咧係做緊 SEN 啦，亦都係佢哋嘅照顧者啦。咁但係我哋咧同樣地咧，我哋都係喺個家庭嘅 system 入邊啦。我哋睇到咧，其實小朋友嗰個成個個精神健康啊，又或者佢哋嘅成長環境咧，唔單止淨係自己做個家庭，其實同個社區或者甚至同佢嘅屋企其他唔同嘅一啲嘅系統，譬如佢個祖父母啦，或者佢其他嘅唔同嘅親人啊、同住者啊，其實都有密切嘅關係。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就住點樣喺一個喺家庭 system 入邊咧，我哋再去環繞住點樣可以令到佢哋發揮更加多啲。咁所以咧，我哋咧亦都叫做康復服務。咁咧，我哋咧就係啦。今次咧，其實我哋想講嘅咧，我哋透過一個好小嘅計劃。記得頭先咧，阿梁永雄博士啊，阿梁永雄校長咧，佢就有講過成功係點樣㗎？唔係一大步就要成功嘅，係要一小一小步㗎。咁我哋咧透過唔同嘅活動啦，因為我哋始終個機構咧都係 non-subvention 嘅，咁我哋咧亦都要寫好多嘅唔同嘅 funding 啦，去即係提供我哋唔同嘅服務。咁啊，我哋其中一個服務咧，我哋咧就係點樣去編織我哋嘅社區嘅幸福。咁今次嘅編織咧就唔係淨係我哋單一，淨係話我哋自己去編織就編織啦。我哋需要咧係人嘅，啲人係咩咧？既然社區我哋需要嘅就係長者。如果大家知道咧，富亨咧其實咧係一個即係一個好舊嘅村啊，30幾年。咁啊好多老人家，同埋富亨大園咧仲舊啲。咁我哋咧主要咧就係集中做2個村，就係富亨同大園。咁我哋就係攞到 CIF 嘅 funding 啦。咁我哋咧就為呢個社區咧就編織呢個支援網絡。咁所以咧，我哋雖然咧我哋係叫做係好似做緊長者服務喎，同我哋嘅 SEN 或者小朋友有咩關係啊咁樣？咁我哋其實咧，我哋係有關係嘅。Well-being 入邊咧，我哋講緊係情緒管理啦、社交能力同埋呢個自我效能感，亦都咧唔係淨係咧喺學校可以發生，喺個社區上邊可以帶到翻屋企咧，其實都可以發生嘅。咁再點樣配合我哋嘅4R 咧咁樣？咁我哋逐一睇下先。好啦。我哋活動入邊咧做一啲嘢咧，其實大家都已經知道係啲咩嚟㗎啦。係大家聽過呢啲咋？呢啲我咪做緊咯，或者我學校都有做咯。啱啊，係學校都有做啊，但係學校做再加埋我哋地區即係嘅社服團隊一齊做咧。頭先都有講就係1+1一定大於2嘅。係啦，我哋做一啲係啦，亦地區又做一啲配合埋我哋好多唔同嘅 network 咧，其實我哋做咧係更加可以個餅咧，或者我哋嘅效應更加大嘅。咁我哋咧叫做咧探訪，其實我哋做緊咩啊？我哋編織緊呢個支援嘅網絡。呢個支援咧唔單止淨係喺我哋嘅家長啦，我哋嘅小朋友身上啦。其實咧好多時候咧，佢哋讀緊書嘅小朋友咧都係喺地區上邊。佢點樣聯繫到個社區？點樣可以編織到佢哋呢個幸福感咧？咁樣你見到咧，佢哋小朋友係要學一啲嘅技巧。做小義工，例如咧佢去點樣學同帶領去長者啦，去玩遊戲喎。探訪入邊唔係淨係咧話上到去個人去到就識探訪㗎，其實係要訓練㗎，經過訓練係要講㗎。又或者係我哋探訪嗰時唔係淨係坐喺度，兩眼望我眼，係會點啊？教佢哋去玩一啲新興嘅運動係咩啊？board game 佢最中意玩㗎嘛，係玩 board game，但係亦都咧可以訓練緊老人家嘅腦筋，係啦。我哋其實咧個計劃入邊，我哋夾雜住咧係預防認知障礙。其實呢個咪就 train up 緊佢哋嘅腦筋咯。大家個腦筋都係 train up 緊嘅。仲有做一啲健體操啦。如果係我哋單次探訪，我哋都有。我哋去咧院舍嗰度探訪，呢個咧係好新鮮滾熱辣嘅活動。咁我哋 train 完啲小朋友之後咧，你見呢個婆婆咧好得意嘅，佢好可愛。其實佢90幾歲，我好中意佢呢個婆婆。係啊，其實咧佢聽唔到嘢㗎，佢戴住耳機，佢都話佢聽唔到。但係咧呢個妹妹咧教佢做啲咩啊？一路咧淨捉住佢嘅手啫，教佢咁樣擺啦，咁樣擺啦。咁其實咧呢個婆婆又跟住佢喎，你睇下佢笑到咧好甜啊！呢個係啦，咁啊，其實呢啲係做緊咩？呢啲係傳播緊佢嘅幸福感啊！佢覺得原來自己咧，我教呢啲咁少動作，我成功喎。呢啲咪就係佢嘅小成功，點樣邁向呢個大成功嘅其中一步咯？咁樣係啦。
跟住咧就我哋去到邊度咧？就係我哋有一啲嘅長朋協作。點解我話係長朋協作咧？係長者同埋朋輩之間嘅協作，因為咧佢哋咧其實咧係要諗下人哋有啲乜嘢，我有啲乜嘢，我有啲咩強項，而喺從人哋嘅身上入邊咧，我又學到嘅。例如咧呢個咧，我哋可以點樣去幫到佢哋發揮自己嘅優勢啦，同埋強項啦。長者佢有優勢係咩啊？可以睇下呢幅圖。舉個例子，其實咧可能佢哋兩個一齊想合作咧，呢個係新年嗰時整個蘿蔔糕，一齊咧去攪拌呢一個蘿蔔糕啦，去攪勻佢啦咁樣。但係喺個經驗入邊咧，個小朋友就係你有攪，我有攪，大家一齊攪，但係其實咧可能未必會成功嘅，大家都唔知究竟去邊個方向。跟住咧，長者就會話：不如咁啦，你同我撳住，我嚟啦。其實呢個係慢慢好少咁啊，因為一句説話係喎，原來合作就係要咁樣啦。係啊，合作就係唔係你爭住我，就係點樣合作啊？我一人做啲咯。咁其實佢哋就會搞到啦。咁呢啲咧同朋輩之間協作就係我點樣分工啊？點樣講咩啊？邊一句啊？係啊，人哋講咗之後我點補位啊？其實慢慢學緊嘅。譬如呢個長者教緊呢個小朋友，我哋啲 SEN 小朋友點樣做手工。但係你唔好睇佢呢個小朋友唔講，其實你唔知道佢係 SEN 嚟嘅，係咪啊？估唔到，其實佢就好留心聽緊個長者點樣教緊佢做嘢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咧發揮緊大家唔同嘅個強勢啦，同埋個專項嘅。咁跟住啦，我哋咧有啲體驗活動喎。佢哋體驗嘅活動咧就喺邊度咧？就係出外啦，真係去體驗下長者嘅一啲好辛苦啊，點樣行路啊，冇力嘅時候啊，或者去試下坐輪椅啊。其實呢啲嘅體驗咧對佢嚟講咧，平時咧真係唔容易有，亦都係好新鮮。係啦，咁但係佢體驗咗之後又點咧？佢會諗下從人哋嘅角度去諗下其實長者點解會咁咧？如果我屋企個長者係咁樣時候，我多番嘅體會，又會唔會幫到同我屋企人嗰個關係？可能係有4大長老嘅關係會好啲啲咧咁樣。咁亦都咧，我哋咧直情喺呢個活動入邊咧，直情將其中一 part 其中一個台咧交俾佢哋，就係換禮物。唔好睇小換禮物呢個，係啦，你要點樣控制到啲人唔好搶禮物啦？控制到啲人咧就係話我要呢個得唔得啊？唔好揀啊！其實呢個係技巧嚟㗎，我哋都從中教佢㗎。咁呢啲就係喺個一小嘅成功入邊咧，係慢慢踏向呢個大成功啦咁樣。好啦，我PowerPoint唔係好多，但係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咧個意念同埋個思維喺邊度。最緊要咧係我哋知道咧做緊啲乜嘢，係啦，我哋共同嘅目標係啲乜嘢。我哋好多時候咧做緊好多樣嘢咧，其實大家都係做緊，每一日都做緊。我哋需要咧就係我哋究竟知道我哋共同目標係乜嘢，點解要出發，點解要為呢樣嘢做。而我哋去做嘅時候，我想睇幅圖咧，你見到慢慢由淺至深咧，就係大家都係喺度儲緊一啲嘅正能量，大家一啲係儲緊一啲唔同嘅之間嘅網絡。由開初係冇嘅，你同我都冇，或者係甚至教嗰個老師，我哋社工都冇嘅，未必有咁多。慢慢同佢去接觸去做嗰陣時候，一齊傾，係啦，又同長者啦，同小朋友接觸啦，慢慢係多啲嘅 network 嗰陣時候咧，大家之間嘅互動又多咗啦。佢哋建構緊個網絡咧，亦都係多咗。再後尾咧，我哋希望個小朋友咧，佢擁有嘅嘢咧，唔單止係個幸福，而係提升到佢嗰個精神健康。原來我發覺喺人哋身上，我自己成功喺人哋身上，亦都係可以咁樣行嘅，亦都佢開心，所以我開心。呢個咧亦都係可以提升到呢個幸福感啦，同埋精神健康。我哋咧好多時候講精神健康咧，我哋唔係淨係講一啲有精神病啊、情緒病嘅同學仔，我哋唔係淨係關注佢哋。其實咧，我哋點樣培養佢哋嘅正向心理資本，呢個係我哋每個人都應該擁有嘅特質嚟嘅，亦都慢慢點樣可以儲。所以咧，我哋重視咧係個保護啊。頭先咧學校好好啊，師生一齊努力參與，係啦，我哋社區點樣配合，朋輩佢啲學校點樣去聯繫，我哋社區點樣去連結。咁呢個咧，我覺得3方面咧，其實係可以做到更加多，令到個餅咧能夠可以更加大。好，咁我講到咧，今日呢度講到咁多啦，唔該晒咁多位。